今日要使出最高嘅境界，因為你個頭有問題，但係個頭咧同埋個腦有問題咧，都係要盡快解決，即係唔能夠拖。咁你咧就本身咧就即係濕滯到不得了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咧我就要將你嘅濕滯咧徹底少少剷除，好冇？係啦，你呢個病咧即係嚴重影響你嘅身體，咁我要將呢個剷除，好嘛？好，好啦。之前細個有冇咁俾你阿媽咁鋥你個頭啊？兜嘢拍落啫。爽唔爽皮啊？今次哇！夠唔夠刺激啊？咁多嗨啊！今次頭痛咧，一定要及早搞，知唔知啊？下次早啲俾我整，頂得順啊！今次頂得順，頂得順啊！好啦好啦好啦，重手啲先好嘛？佢頭有啲事，佢老婆成日話佢頭有問題，頸有事，頸又有事，頭又有事，係啊！呢幾個位咧塞晒啊佢，因為佢咧嗰啲血管唔通順啊。嗱，佢呢個幾條管咧要用，係啊，係啊。係啦，咁咧要鋥入去入邊好深個位，第一。第二咧，我哋要用爪，好側側地個頭，係啦呢度。爽唔爽啊？正唔正？正。可唔可以大聲啲？嗱，呢個咧係用個骨頭骨撞骨，嗱，因為呢度係一個頭皮骨嚟嘅，好多時咧係個耳仔啊。神經嘅嘛，真係。嗱，有嚿骨嚟同佢，正唔正啊？正。係咪入唔入到入邊啊？未入到心。入到少少，嗱呢度咧。係呢個位正，呢個位呢度咧。係呢個正。啊，一陣睇住喎，我又要鑿佢，又要敲打。呢個位，呢個位好痛嘅，成條神經咧喺後邊呢度咧，托聲。好嗱呢個咧叫鏈劑，將兩個一齊結埋佢。哇！嗨唔嗨啊？係想唔想死啊？都話正。正。爽啊！